老婆喺度煮咩食啊？菜心炒飯啊！菜心炒飯啊，係啊正喎。準備啲冷飯，至緊要冷飯喎。菜心、葱粒，仲有火腿腸，少少瑤柱、雞蛋。哇！喺出邊賣幾廿蚊一碟噶喎。係啊，菜心切成粒，菜心切好啦，火腿腸又切成粒。係火腿腸我中意食。而家烤雞蛋，蛋白同蛋黃要分開嘅喎。蛋黃要分離。蛋黃放過去飯嗰邊，蛋黃同啲飯呢就攪勻佢。哦，要攪勻晒，等佢煎滿啲，啲飯香啲。係啊，燒興咗個鑊，就放啲油落去，先放啲菜心頭。哇！老婆，做咩你先放啲菜頭炒嘅？啲菜頭比較難熟啲，而家放埋啲葉落去炒，放少少鹽落去。菜心炒到8成熟呢，就裝碟啦。熱鑊冷油炒啲瑤柱。放埋啲火腿腸落嚟，就爆香啦。放埋啲雞蛋擺落去炒，一放飯，連食嗰啲炒飯差唔多品相啊！哇！炒到好似樣喎。係啊，放埋呢啲料落去炒，哇！好香喎。係啊，有瑤柱啊嘛，而家放少少鹽，再放少少雞精，放啲蠔油。最後放埋啲菜心，全程要大火炒㗎，放少少葱，炒好啦，裝碟，菜心炒飯做好啦。哇！又有得食，哇！真係香啊！今日中午食炒飯啊？係啊，菜心炒飯有瑤柱，有火腿，有雞蛋。我試下先。係啊，你新抱整㗎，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啊，好香啊！關注英姐，簡簡單單有一餐。